作為住喺木馬湖嘅我啊，你問我係咪業主啊？係啊，咁你哋有福咯喎！近期我哋喺木馬湖準備做準業主嘅朋友，咁你有福啊！我跟住落去，我會將木馬湖嘅每一期從頭拍到腳趾尾，仔細咁介紹清楚。今期先介紹個最新加推嘅5期，行埋5期嘅每一個粒頭，帶你睇真啲。點解覺得咁講？皆因我喺內地啊攞正牌嘅 agent 啊嘛，查盤、放盤、租盤，全部係我工作日常啦。咁我哋木馬湖嘅二手，邊個戶型係最市正？邊個戶型嘅朝向曬到你每個 moment 都要開冷氣啊？咁啊，近期嘅成交價有幾多呢？我將會喺每一期一次過爆晒俾大家知道。等我哋港人北上買樓唔使做水魚啦嘛，中火 ？No way！ 成日都話大灣周圍都係爛尾樓係嘛？冇人敢掂。過嚟木馬湖睇下啦，6期一交樓啊，就已經係受響。乜5期仲係樓花嗰陣呢，就係搶到癲啦！家陣封埋頂，預售證都攞埋出嚟，想揀個靚樓層啊，仲難過中大獎啊！啱啱仲搞埋個9期嘅動工儀式，你話仲有咩好驚啊？驚啊，就唔好貪平，搵啲細樓盤啦！Hello， 歡迎翻到嚟我嘅左鄰右里 channel 啦，我係節目主持人 Vicky。咁啊，其實諗翻轉頭，我作為木馬湖嘅業主啊，我係住喺1期呢個部分嘅，我好似冇仔細咁介紹俾大家成個木馬湖裏邊嘅1期、2期、4期，包括埋5期、6期呢個部分嘅所有嘅單位嘅朝向啦，包括埋面積。咁 Vicky 我咧就喺內地咧就攞 A 準嘅執照嘅，之後我係所有嘅二手嘅單位啊，包括埋全新單位咧，我都可以隨便咁攞鎖匙入去俾大家睇同埋欣賞嘅。所有嘅資訊啊，各方面我都係好非常之了解。咁我諗翻轉頭，我應該整翻幾期，仔細咁介紹所有木馬湖嘅每一期嘅流動嘅戶型啊，包括埋層高嘅裏邊望出嘅風景，俾大家仔細了解下。當然，由於個盤比較大，咁可能會分成係1期一個部分、2期一個部分，包括4期一個部分、5期係最新而家加推緊啦。咁我今日就介紹5期俾大家知，因為6期已經係交晒樓，都係已經係受響噶啦，但係都有二手出嚟噶啦，包括埋租盤我都可以介紹嘅。咁我呢一個位置咧就係屬於我屋企嘅1期嘅客廳啦。我一個人住喺呢個位置工作啦，咁啊有我屋企嘅 Carla 布偶啊，咁啊然之後仲有我嘅 Oscar 啦，今年5歲。一直陪伴住我喺呢一度。我1期呢個部分你望出去，嗰邊係總樓層11層樓嘅嗰啲小高層，然之後呢邊都係屬於1期。我個位置咧呢棟咧就係總樓層22樓，咁然之後係2梯4伙嘅。我可以望到少少嘅木馬湖嘅湖景，呢一度係已經係端位嚟㗎啦。咁啊對面嘅樓宇咧就淺色呢啲就係2期嘅。呢個位置其實可以通到去我哋嘅5期同6期嗰個湖㗎。然之後嗰邊咧就係5期加推嘅藍色頂嗰度封咗頂嘅。咁啊嗰邊係6期。高啲嘅位置係6期，所以我今日咧就係想仔細咁介紹，先介紹個5期加推嘅俾大家知，然之後陸續咁每一期係所有嘅樓盤嘅裏邊嘅層數裏邊嘅層高啊，同埋裏邊有咩戶型，都想仔細咁介紹俾大家，將所有木馬湖嘅裏邊清清楚楚咁介紹俾大家，包括埋我可以拍埋話平時我帶住屋企嘅 Oscar 去行街嗰時喺小區裏邊係咩環境都冇問題。咁我跟住落去可以關注我個 channel 嘅時候，可以睇下了解下木馬湖呢個盤。後期嘅話，我都可以按翻呢個模式，將其他盤內部嗰啲二手嘅盤嘅位置啊、朝向啊、戶型啊，我都介紹俾大家。因為我係攞牌嘅 agent，所以就裏邊嘅二手單位我都有資格去入門去介紹俾大家嘅。咁我話不多說啦 ，Let's go 出發。嗱 ，OK， 啱啱同屋企啊落去下邊開翻我部電單車啊，咁啊去翻我哋營銷中心。其實木馬湖裏邊咧，就除咗電單車去行駛之外咧，其他車輛咧就唔可以喺花園部分行嘅。咁我哋1期樓下，無論係最早期嘅時候，佢嘅各方面啊都係 OK 㗎。嗱，我屋企嘅車庫就係呢個位啦。咁我哋成個車庫嚟講咧，佢無論衞生啊各方面都係保養得好好嘅。我哋每一棟樓下咧都有呢啲垃圾分類嘅。我哋係呢度垃圾分類同埋個垃圾房呢個位置咧，佢每一日都清潔得好乾淨下嘅。咁我車就係呢個位置。
我自己咧就有2部電單車，一部咧就係唔使駕駛執照嘅，咁啊一部咧就一定要係攞牌嘅。咁平時我哋如果係過到嚟內地睇樓嗰啲咧，我就要揸翻部車嚟接大家去嘅。咁我平時我自己嘅話咧，我就要揸部電單車噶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去全程去睇睇。咁而家就帶大家了解下我哋成個木馬湖嘅內部啊！呢個位置就係我哋1期部分嘅停車場啦。咁啊，成個空間啦，同埋停車嘅佔用率咧係非常之低嘅。我哋呢度嘅，如果係我哋港人北上啊，揸私家車嚟呢度，月租係280蚊嘅啫。呢個直去嘅部分咧就係2期部分㗎啦。咁我哋轉翻左呢個位置咧，就可以通過我哋嘅4期同埋6期嘅成個木馬湖嘅內部嘅停車場啊，包括埋我哋嘅花園啊，都係分流嘅。我哋可以簡單咁睇睇啊。成個停車場咧就唔似其他單位咁焗啊！前邊個位置我哋可以睇到係我哋嘅負一嘅嗰個湖景啊，即係我哋個木馬湖嘅天然嘅成個湖位置。咁啊出翻嚟外邊呢度之後咧，就嚟到我哋嘅花園。呢裏邊嚟講咧就係屬於我哋嘅人車分流噶啦。好似呢個位置咁啦，就係我哋叉電平時。咁頭先我哋樓下咧就係我後方嗰個位置，就係我樓上望落嚟嘅位置啦。咁我哋而家直去嘅位置咧，就係出翻去我哋嘅4期同埋6期嗰個位置嘅嗰條通道。頭先我嗰個位置咧就係屬於我哋1期嘅部分嘅過道。呢個位置就有閘口，就係裏邊係唔可以車輛行駛嘅。包括埋我哋右手邊呢度咧，出去係我哋嘅西門啊嘅正門口。呢個位置西門出去咧，就係我哋大概係步行500米到啊，去到我哋嘅萬達廣場啊。然之後我哋向呢個位置嚟行咧，就係我哋屬於我哋嘅6期嗰個位置。咁6期嘅對面，正對面就係我哋嘅5期啦。我木馬湖裏邊嘅花園部分啊，其實真係頗之大嘅。而家我哋左手邊個位置就係屬於我哋嘅別墅區，都係屬於木馬湖嘅。咁直去咧就係我哋嘅6期啦。前面個位置直去4期嘅地下車庫咧，同埋我哋嘅1期、2期咧就係分開嘅。呢一度落去係6期嘅停車庫都係分開嘅，包括埋後期嘅5期啊，佢係獨立分開嘅都係。咁呢度落去就6期嘅停車庫啊。因為我哋而家係先去營銷中心先。阿澤我咧就平時喺朝早呢個 moment 咧就喺營銷中心呢一度係做直播嘅。因為我係內地嘅 A 準執照嘅，所以就需要每日朝早嘅翻工時候咧，就要去營銷中心嗰度直播，俾我哋內地嘅客戶群睇啊，睇我介紹呢個樓盤。Anyway， 咁無論如何啦，今日我都係想仔細咁將個5期部分介紹俾大家知道下。我而家先去停咗車，行去我營銷中心做翻少少嘢，再嚟將呢個樓盤介紹俾大家啦。成個車庫呢個6期部分咧比較接近次新啦，因為已經係交晒樓噶啦，受響啦，我哋6期呢度。六期無論係1期、2期同埋4期、6期呢個部分嘅停車場啊，佢嘅質量各方面都係唔使去擔心啦。我哋垃圾嗰啲池咧都係做到我哋嘅環保啊，垃圾分類。我哋嚟到我哋嘅接近營銷中心呢個位置124棟嘅6期部分，因為呢度行過去營銷中心比較近，懶啊偷下懶，你有時候要。OK， 咁嚟到我哋嘅6期同埋5期嘅位置啦，咁我就帶大家先了解下呢個位置先。咁無論如何啊，咁點都要介紹翻仔細啲，包括後期需要將個5期部分仔細咁介紹俾大家，包括埋邊一棟數、邊一個朝向係最靚仔嘅，我都介紹俾大家。我哋呢度位置咧就睇翻轉頭，6期部分咧就係呢個位置嘅呢一邊，咁正對面咧就係我哋嘅家推嘅5期啊。咁5期一陣間我就帶大家去睇下。先去做翻一樣嘢先，因為朝早我要去做直播嘅話，冇辦法。咁陣間播完之後，即刻就飛過去5期嗰度介紹俾大家。嚟到我哋營銷中心，最緊要係做嘢先，做嘢再更新啲視頻俾大家，更加了解下周圍嘅嗰啲環境嗰啲嘢。咁平時我就要喺度做下嘢噶啦。好嘅，營銷中心。就每朝早咧，就一定要做翻嘅系統式嘅工作啊！直播。
大家早上好，我是貝殼找房官方直播間。那麼歡迎大家來到我們的貝殼找房的直播現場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anyway 啱啱啊直播完啦，咁啊接回上一回啊，咁啊繼續我哋介紹下我哋個5期呢個產品先啦。咁我而家坐喺營銷中心度，順便介紹下我哋嘅區位先。你可以睇下呢張圖紙先啦，陣間再睇翻我哋個呢個，因為比較清晰啲啊。而家呢一個位置咧就屬於我哋嘅5期部分。而家在售嘅咧可以睇下呢個好直觀啊，係在售呢個87棟同88棟樓宇係超高層嘅，一種係做到我哋3梯6伙㗎啦。咁呢一個位置咧，我哋真係如果係嗰89平米呢個咧，可以睇到我哋成個前邊啊，成個足球場，包括埋前面全無遮擋嘅，一陣間可以我帶大家去現場睇下。咁啊，而家在售嘅呢個87棟同埋88棟樓宇啊，係3梯6伙啦。咁我哋而家係總共有3個積，一個係89平米嘅3房2衛，同埋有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嗰個99平米嘅4房2衛，就123平米嘅，可以做到南北通嘅嗰個就可以做到4房2衛嘅。咁啊呢個兩棟樓宇咧就而家係均價9500蚊，但係正裝修，total總價咧喺做到我哋嘅85萬到110萬之間。咁啊 first payment 咧，我哋可以有低啲嘅 first payment， 我哋可以揾下集去了解下。咁我哋而家另外改善嘅，即係我哋內地啊，屬於改善嗰種戶型，即係叫豪宅單位咧，差唔多叫做 OK，咁就理解可以易啲啦。在售係90棟同埋91棟，呢兩棟嚟講咧就啱啱喺湖邊而建嘅，所以而家後期嗰啲再嚟咧，可能就冇咁靚仔，真係喺中夾喺中間噶啦。咁而家呢兩棟咧就比較多人中意，包括馬澤我比較中意啊。咁啊呢兩棟嚟講咧，而家就126平米，係屬於飛機戶型。然之後另外兩個積咧就屬於係我哋嘅143平米啊，做到我哋南北通雙露台嗰個設計嘅戶型，係絕對係靚仔㗎啦。咁阿澤嗰邊咧就住喺嚟到呢個位置嘅，我係嚟到呢個位，我係最邊位係屬於1期，我藍色部分呢度咧就屬於1期部分，咁呢度係2期部分啦，咁呢度係4期部分。呢個位置係4期部分，呢度屬於我哋嘅5期部分啦，全部可以睇晒5期部分係嚟到呢個位置嘅咯。咁啊，包括埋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嘅話，6期呢個係屬於6期部分。我中間呢個位置就別墅區，小高層啦。咁我呢個位置就東門出去，營銷中心喺呢個位置。東門出去嘅位置咧，我哋行過去步行啊600米啊，就係益田廣場啦，翻華美達酒店。咁個位置嗰個位置好多你個人都比較中意嘅，因為嗰度湖邊翡翠珊瑚啊，湖邊好多嗰啲清吧嗰啲同埋音樂餐吧嗰啲，好多個人喺嗰度食翻自助餐，喺湖邊嗰度食自助餐，或者係夜晚飲翻幾杯啊都 OK 嘅嗰個位置。包括埋華美達飲個早茶都好靚仔下啲。咁萬達嗰邊就喺呢一邊啦。我哋萬達肯定係由我哋，比我哋係考慮咗5期之後啊，我哋而家再建條路咧，就到時係通過4期，4期位置一出去就可以去到我哋萬達噶啦。呢位置就係門口。我哋呢度行過去大概係我平時行咧大概係400-500米度啊，咁行出去嘅位置就可以去到我哋嘅萬達廣場。就喺整體嚟講，成個木馬湖嘅無論係居住嘅嗰啲感覺啊，嗰啲都係 OK 嘅。咁旁邊就係我哋成個木馬湖自帶嘅一個12年制嗰啲嘅私立學校，包括埋個公立學校都係有嘅嚇。咁啊，所以呢一邊嘅話咧，首先我哋買嘅產品咧就要考慮到佢有冇配套呢啲先。如果有嘅話咧，我哋後期無論係自己居住完之後，可能想升個 level， 想賣咗去，再升 level， 再買個更加大嘅豪宅嗰啲啊，起碼出手都易啲啊，係咪先？咁我哋而家可以睇下成個呢個位置豪宅單位啲90棟同埋91棟咧，就係啱啱喺湖邊嘅。咁啊呢一邊嘅話咧就係嗰個咁呢邊有87棟同88棟啦。咁我哋話不多說，去翻去現場睇下啦。呢位啱啱直播間嗰個位置啊，咁啊營銷中心內部。咁啊，包括埋俾大家睇咗成個圖冊，即係大概了解下個區位嗰啲。咁現時係嚟到我哋嘅營銷中心嘅樓下呢個部分。咁營銷中心呢度後期咧就屬於我哋業主使用嘅嗰個會所中心嚟嘅。佢出嚟正對面就係我哋嘅5期呢個位置啦。成個湖景啊，個 level 睇落去真係好舒服㗎。咁包括埋成個湖角嗰邊就係我哋嘅泰豐木馬湖嘅成個湖景，直通到每一期嘅位置。咁我哋睇下欣賞下會所裏邊先啦。咁後期肯定再加以修飾下㗎。呢度我哋業主嚟到都可以隨便使用㗎。咁有朋友過嚟啊，嗰啲都可以坐喺度傾下偈，飲下咖啡 ，OK 嘅。呢度係我哋嘅營銷中心樓下嘅位置，包括埋上邊有得睇下書啊，各方面嘅都好舒服下嘅呢個位置。
包括埋呢度有個水吧位啦，就屬於我哋木馬湖嘅內部呢度噶啦。嗱，平時如果係自己喺呢度睇下書、飲下杯茶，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可能大家都好少了解到我哋木馬湖呢個位置，有問過有冇會所咧？呢度都有人喺度工作下嘅啦。咁嘅環境啱啱你啊！好，直接去現場睇下啦。我哋去沿途行過去湖景嗰度再睇下先。所以我哋呢一度業主佢嘅活動空間咧，真係幾 perfect 下噶。包括埋我平時帶住屋企 Oscar 咁，成個湖裏邊啊，真係氹氹圈兜一圈啊！你話輕輕鬆鬆，真係30-40分鐘咁嘅打法噶啦。包括埋對面呢塊草皮，可以隨便任意佢喺度跑都 OK 嘅，因為我經常都係有幾隻狗仔一齊玩呢個位置。咁我哋由營銷中心行過去，就係入去我哋嘅成個木馬湖嘅內部啦，俾大家了解下一個比較詳細啲嘅位置咯。嗱，我哋木馬湖咧就分成個湖都係連貫嘅，包括1期同2期嘅位置。佢成條跑道啊，我哋可以跑圈嘅，真係。如果係氹氹跨一圈嘅話，就2.5 km 嘅成個湖邊跑道。聲明一度就係我哋嘅木馬湖呢度咧係天然湖嚟嘅，唔係話後期做嘅嗰種死湖。咁啊，成個湖嚟講，雖然係之前係唔止咁細嚇，越填嘅咧就越細。但係問題上就係佢而家咧呢個位置係定死㗎啦，大家唔使擔心啊，以後連個湖都冇。咁啊，成個環境嚟講都 OK 嘅。仲有一樣就係頭先同大家講過啊，停車場同埋我哋嘅湖咧係真係同一層嘅，負一層。嗱，呢個位置就係停車場，佢每一期嘅樓下都係有呢啲咁嘅通風，咁樣達到咧就係成個停車場咧唔會咁噏啊，即係啲噏味唔會咁嚴重啊。咁啊喺我哋負一層咧就係停車場同埋我哋個湖呢度係並排。咁我哋成條就係呢啲咁嘅通道。平時散下步都唔錯嘅，真係喺度行下街啊，散下步。咁啊再環住成個圈嘅話咧，都襟你行噶啦。咁我哋呢一邊就屬於6期，已經係交付晒，已經受響噶啦。咁成個單位睇落去，一直咁研究下。今日就帶大家了解清楚，先了解清楚5期先。咁啊，逐一去拆解成個木馬湖嘅內部嘅所有嘅單位，包括埋以前在售嘅。因為當時咧就係1期部分咧屬於係清水房交付嘅，咁啊2期之後咧都係大裝修俾大家。我哋一期一期咁帶大家睇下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嚟到呢個位置，就已經係接近我哋嘅5期部分啦。現時我哋5期呢度咧就係通去對面嚟講係比較方便嘅。咁啊6期同5期咧就有條橋過去。咁我哋後期咧就係如果去萬達商圈嗰邊咧，就係喺我哋嘅87棟，即係嗰一棟樓宇嘅樓下嗰度，可以直接通翻去我哋嘅4期嗰位置。所以佢而家就我哋5期就挨附住，就係同4期同埋6期呢度係黐住嘅，非常之舒服啊！真係喺我哋嘅小區裏邊有咁嘅環境，你有冇 OK 先？反正咧 ，Vicky 我係1期嗰度，真係住到咧就係我覺得好滿意噶啦。只不過係真係而家睇咗5期呢個大單位，我都中意，不過係暫時得我一個人住，好似有啲浪費嚇。如果我廣州嗰邊如果成家人搬嚟呢度咧，我都會願意選擇呢個位置。OK， 嗱5期呢個位置咧，就係佢成個園林啊各方面咧都係有所提升嘅嚇。無論係嗰啲綠植啊，同埋啲跑道啊各方面個 level 係提升唔少嘅。仲有就係我好多朋友咧就問我，啲細蚊仔喺度玩危唔危險啊嗰啲嘢。而家5期呢度咧就未完善，但係喺我哋其他部分咧，基本上都有圍欄嘅嗰個位置係比較之安全。OK， 咁我嚟到呢個位置，大家睇下91棟呢度2棟咧，就係我屬於我哋大積單位嚟㗎啦，稱之為豪宅啦，叫做係嘛，143平米2梯3戶啊。而家均價係11,000蚊，大精裝修。
咁另外隔離呢一棟咧就係87棟，後邊有一棟88棟。呢兩棟樓宇嘅唯一一個好處就係佢個87棟咧123平米都可以睇到我哋嘅湖景，88棟就睇唔到噶啦。咁然之後就係我哋而家就係要睇湖景單位咧，就係只有選擇就係143平米同埋87棟嘅123平米嘅可以睇到。咁我而家上面睇下，先睇3梯4伙嘅單位先啦。跟住再過嚟睇翻呢個大積單位啦。咁啊，今期嘅視頻可能有啲長，因為每一期講咧可能都好長嘅，因為我要仔細咁拆解嘅話就比較長。大家咧就如果選擇想睇邊個積嘅話，大家可以拉下條視頻咯。咁呢一邊嗱，而家喺度整緊，就後期要整翻條橋通翻過去4期，而家完工緊嘅啦。呢個位置嚟講，我哋過去4期部分非常近㗎啦。咁4期嘅隔離咧就係正門口，正門口出去就係麻商圈嗰個位置㗎啦。步行都係400-500米啫，出到外邊係比較之方便嘅。嗱，呢一度咧就120棟啦，121啦、124、123嗰啲咧就喺晒呢個位置，就係6期嘅對面受享。咁而家我哋啊步行入去裏邊嘅小區啦。後期我呢部分屬於負1啦，我哋而家行入去，咁啊以後1樓部分咧就屬於我哋嘅花園㗎啦。而家在建緊，園林各方面咧睇翻我哋個負1嘅位置咧，咁啊個 level 有幾多，嗰上邊就肯定係幾多㗎啦。嗱，我哋首先入到嚟呢度係屬於90棟嘅話，就上去就係豪宅單位。我哋一陣間先睇，我哋而家睇下裏邊嘅成個停車場先。嗱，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可以通往87棟同埋88棟嘅位置啊。成個停車場咧有冇感覺到一種好舒服嘅感覺啊？佢係而家最新設計咗一種係識得呼吸嘅燈，佢每個燈管咧就有個感應嘅，啲人經過感覺到有人過咧就會光啲，所以嗰種感覺係非常之舒服。呢啲係最新嘅一種設計理念，包括埋所有就係5期呢個部分咧，係真係佢個 level 係提升唔少嘅。因為啲燈位置嗱有晒啲感應嘅。OK 嗱，我接近個鏡頭，接近就略光猛啲嘅，非常之舒服。咁我哋上去87棟睇下幾個積啊！我哋87棟同88棟我做到係3梯6伙嘅，咁而家係未交付啊，所以呢兩部 lift 咧就未開通嘅。而家上去上邊 ，OK， 10樓，我哋可以電梯都係屬於高速電梯嚟嘅，有幾快睇下？我而家直拍嘅，唔會改變。睇下幾耐上到去。啱啱從負1樓，咁啊上翻去10樓，用咗幾多秒啊？OK，咁啊嚟到呢度啦，咁啊可以直接睇下。首先我哋又從細積睇起，咁嘅細積單位講係做到89平米，係958尺嘅單位啦。均價就9500蚊，帶埋整裝修，咁啊尺價嚟講咧係大概係883蚊一尺噶啦。咁啊3房2衛做到我哋嘅客廳係比較之大嘅，包括露台都做到成6米嘅開間嘅。咁啊嚟到我哋嘅廚房啦，梗廚部分設計噶啦，全部呢啲咁嘅 level 都係我哋交付標準嘅，好靚仔噶啦。咁啊，廚房裏邊雙門冰箱都足夠晒位置噶啦，89平米啊，做到開擺雙門冰箱，腰字型嘅廚房 OK 噶，窗口望出去都係採光 OK 嘅。咁我哋交付唔係冇呢啲嘢噶吓，一陣我哋隔籬嗰邊咧就可以睇到。咁啊，首先睇下成個空間咁啦。點解我會帶過嚟睇下呢度先咧？因為我呢個西南向嘅單位啊，景色好靚仔。嗱，睇出去高層啲仲靚仔添，但係好多朋友咧就點解中意低層啲咧？可以睇到下邊啊，啲學生仔喺度踢足球嘅話咧，可能嗰種感覺係好熱鬧啊，即係嗰種生活氣氛咧就好舒服。咁啊，望出去前面咧就係我哋大灣嘅比亞迪嗰個方向，比亞迪商圈嗰個方向。夜晚啊，對面着晒燈啊，真係好舒服。望出去，包括埋山景啊，遠處嘅山景望出去，成幅畫咁。咁啊，呢條咧就係我哋而家個樓未交付，咁佢哋個係外嗰啲電梯施工人員用緊嘅，後期都會拆咗嘅，所以前面係全部遮擋嘅。包括埋前面學校區咧，你都唔使擔心話後期起咗高樓遮咗。Anyway， 咁啊嚟翻我哋成個睇下我哋個裏邊啲休息區部分啦。客位，我哋睇下成個客位啊，交付啦呢啲。成個交付標準嘅話咧，淋浴室啊，包括埋馬桶啊、洗手盆啊，全部一式過3段式嘅乾濕分離做晒俾我哋噶啦。窗口望出去都係採光嘅。咁我哋呢邊嘅話，兩邊兩間房仔。首先睇呢間房先，呢間房咧就係可以通出外邊露台嘅。而家佢個示範單位打通咗，封晒窗，咁啊變成係個房間嘅使用率係大好多，但係就冇咗個露台。好多人就喺之前喺啲評論區講過，你唔要露台有咩用啊？咁呢個房咧屬於我哋嘅陽台房，
自己封翻個窗咧，就多間房間使用嘅，所以做到我哋3房2衛啦。入到嚟主人房啦，套間設計，咁啊主人房有埋個洗手間，乾濕分離啊，浴室位置咧只可以做翻個鑽石型嘅位置噶啦。咁啊呢邊嘅話咧，主人房啊，你又唔好諗住話真係好大啊，始終成個積啊先958尺啊，即係89平米計。你做咗3間房俾你，客廳開間又夠大，係咪？露台又夠大，你仲想點啊？咁成個主人房，反正我哋個米八床擺落去足夠晒。衣櫃方面咧，其實嗰邊嗰間房可以做翻個衣帽間，衣櫃取消佢 cut 咗佢，咁啊變成係成個空間使用率咧，我覺得可以嘅。包括話平時啊，擺翻個榻榻米啊，坐喺呢一個位置啊，望出外邊啊，真係好舒服嚇，成個景色。所以如果係選擇87棟同埋88棟樓宇度咧，阿澤呢度建議咧就選擇翻個西南朝向嘅，因為望出去景色真係好靚仔。咁啊，成個空間嚟睇下，我哋要睇埋隔離交付標準啦，包括埋後期我帶大家睇嘅示範單位咧，交付標準都係差唔多嘅。嗱，我哋呢個89平米交付標準睇晒嘅，全部所見即所得係晒我哋嘅，包括埋入門口呢個鞋櫃、到頂鞋櫃都係嘅，指紋鎖嗰啲啊唔使諗啦，絕對係有噶啦。成個空間嚟講 OK 嘅。嗱，露台就係頭先我哋隔離視頻單位睇到嘅封咗。我點解話選擇嗰個西南朝向咧？頭先望出係咪冇遮擋？東南朝向嘅兩個積咧就望出去左手邊，始終係覺得唔係好舒服嘅。當然啦，呢一邊嘅東南朝向都係好少少，因為起碼望過嚟呢邊咧係好靚仔嘅嚇。咁啊頭先我哋如果係另外一個積喺嗰一邊嘅話咧，就望出去真係望唔到嘅。一陣間我俾你睇下，因為我介紹嗰99平米俾你睇嘅。嗱，咁啊正常講我哋就係成個積嚟講，呢個露台達到6米幾，接近7米嘅，入翻去另外一間房呢邊，呢邊係入翻去我哋嘅客廳啦。咁啊客廳開間去到3.2米，包括埋餐廳，咁啊成個空間感嚟講足夠晒噶。嗱。OK， 咁啊入翻去我哋休息區部分睇下，客位部分咧嗱一樣乾濕分離3段式嘅，包括玻璃個後期都幫我封翻嘅，因為而家未交樓，佢驚安全問題，所以冇裝嚇。OK，咁啊呢邊嚟講我哋睇下，佢交樓嘅時候咧，呢間房係屬於陽台房，所以我哋呢個門咧就後期我哋自己做翻嘅，即係呢個費用我哋自己要付噶啦，包括埋呢個窗口，即係做翻啲揾翻啲門窗公司啊，封翻窗。改翻個門就 OK 噶啦。咁呢間房嚟講，阿澤個建議咧就係，如果我哋居住人唔係好多嘅情況下，將主人房同呢一間咧打通埋一齊嘅話咧，就變成係成個搭埋衣帽間嘅主人房，靚仔好多。89平米做翻個2房又點話？係咪先？咁啊，成個呢個頭先就係出去露台個房間啦，採光各方面真係好靚仔啊！因為呢個房我哋係89平米係做到東南向同埋西南朝向，咁啊西邊咧就係嗰個位置嘅，但係咧就真正曬得滯咧就冇乜可能，因為真係好斜嘅嗰個位置，斜過去嗰邊噶啦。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啦，交付標準我哋所見即所得噶啦嚇，咁啊鑽石型嘅浴室啦，咁包括埋洗手盤啦、鏡啦同埋馬桶嗰啲，全部我哋係所見即所得噶啦。主人房部分係咪冇衣櫃？闊落好多咧，嗱可以睇到。真係冇衣櫃之後，成個空間感係靚仔好多噶啦。OK， 咁啊望出外邊都係一樣。呢兩個積嚟講，我哋係望出去嘅景觀係好靚仔嘅。但係東南朝向咧就有個敗筆，就係會呢一邊有少少遮擋。西南朝向就係全部遮擋嘅。咁我哋而家去埋睇埋個99平米嘅。OK。直接行過去嗰邊，因為呢一邊呢兩套單位咧就係屬於係87棟，個景色係比較之靚仔嘅位置啦。咁呢一邊咧就係獨門獨戶嘅，屬於123平米嘅。佢每一邊有一個戶型係123平米，可以睇到戶景嘅。稍後再睇下，咁啊先睇下呢個99平米先啦。嗱，99平米，包括埋隔離呢個都係89平米嘅。3梯6伙咧就係3伙係屬於89平米嘅。呢度望出去就係有個敗筆啦。嗱，東南朝向嘅，望出去右手邊就係咁樣，同隔離鄰舍打招呼咯。每日朝早喺露台嗰度可以見到對面 say hi 早晨咯，係咪？咁啊，始終係有啲尷尬嘅，因為樓價佢有啲少少近啊。呢一個戶型嚟講，當然如果係好多人唔介意嘅話，就可以接受嘅。再嚟睇翻呢個99平米咧，係做到我哋4房2衛噶啦。咁啊個積數咧就係1066尺，咁啊圍埋都係880蚊一尺嘅啫。係點樣做到4房？入門口位置係屬於陽台房啊，即係頭先我哋嗰啲咁。後期封個窗，改翻個門，
咁啊係我哋個多一間房間使用噶啦。咁呢間房間嘅話，我哋可以做翻個雜物室啊，或者儲存室啊，只可以咁樣做啦。咁啊，當然做翻個客房都應該足夠嘅嚇。有朋友仔嚟住呢度，起碼私隱性會提高啲咯。咁啊，廚房部分咧就係而家呢啲而家打通咗牆啊，變咗我哋開放式廚房啦。起碼啲油煙味嗰啲啊，唔使話搞到成個餐客廳都係晒味啊。咁我哋有時真係整翻啲重口味啲嘅黑暗料理啊，咁起碼成個餐廳唔會有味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廳出露台呢位置咧，佢99平米唯一敗筆就係個露台真係好鬼死細啊，陰公。咁啊，出到外邊咧就係景色都唔錯嘅，因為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5期嘅成個園林啊。即係頭先我哋喺片頭嗰時，阿澤咪喺屋企度影出去嗰啲園林嘅。呢度5期咧個 level， 我絕對有信心係靚仔啲嘅。包括埋對面而家施工緊嘅，前一排阿澤咪有拍過嘅，佢嘅開工儀式啊，木馬湖嘅9期，木馬湖呢一度呢邊嘅樓都未起晒，都未賣晒係嘛？咁啊，微封頂已經賣得七七八八，而家又搞埋對面嘅9期。咁你話成個惠真樓市冇人敢起樓，呢一度嚟睇下啦。咁啊嚟到我哋休息區部分啦，咁休息區部分咧係3間房嘅，但係示範單位咧就將2間房打通咗變成1間房嘅。嗱，呢度可以睇到2個門口，中間係一埲牆嚟嘅。咁啊，中間一埲牆之後咧就兩邊各一間房，佢而家就將佢打通晒。咁啊入咗嚟裏邊睇落去，空間係好靚仔噶。咁如果係打通咗仲靚仔，最緊要你幾多人居住嘅情況下嚟選擇咯。咁啊，成個房間嚟講 OK 嘅，包括埋呢一邊啊洗手間啦，都係一樣頭先我哋睇嘅89平米嘅交付標準一樣嘅吓。咁啊呢一度啊佢係整得會比較靚仔啲。咁啊交付標準咧就肯定係簡化啲噶啦。咁啊呢度主人房嘅都係套間設計。咁主人房呢度咧就一定要講下，我哋係兩邊帶窗口嘅，所以南北通透噶吓。採光啊同埋我哋嘅通風效果咧，肯定靚仔唔少嘅，因為兩邊都扯風啊。如果開晒之後。咁啊，成個主人房個1.8米床啊，個空間啊，各方面都 OK 嘅吓。咁啊，一樣行出外邊啦，睇翻個大積先啦。因為而家我哋嘅超高層嚟講咧，係做到3梯6伙嘅計咧，就有2伙咧就係最大積去到123平米嘅吓。我哋而家就睇123平米嗰一伙先。123平米做到4房2衛，做到南北通啊，1320尺嘅單位嗱，做到4房，1003尺嘅單位個尺價，我哋嘅達文精裝修咧係去到883蚊1尺，即係9500蚊，我哋國內算咧就係9500蚊達文精裝修係 OK 噶咁嘅位置。咁啊呢個係我哋嘅客位啊，客位裏邊嘅空間使用率都 OK 嘅。咁包括埋左手邊嘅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陽台房。呢間陽台房就比頭先嗰個係大好多嘅，所以做翻間房間嚟講咧係足夠晒使用噶啦吓。咁入到嚟呢邊咧就係南北通啊，睇到未？咁啊廚房都係我哋7字形嘅玻璃嘅推拉門，咁變成一個梗廚部分嘅。其實而家個示範單位就拆晒，咁啊變成一個開廚嘅位置啦。咁都係明火，大家要了解清楚，就係木馬湖呢度全部都係明火嘅。咁呢一邊嘅餐廳位置咧，望出景觀真係夠靚仔啦吓！對面係4期嘅樓宇，嗱呢一棟係4期嘅樓宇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5期度行過去，行過嗰邊咧，由4期湖邊行上去上邊咧就係門口嚟噶。嗱上面嗰個橋，上面嗰個橋位置咧就係門口嚟嘅。行出嗰邊就係我哋西門嘅正門口。咁啊再出嗰邊就係我哋嘅萬達商圈，即係萬達廣場嗰位置啦。咁呢邊個餐廳嚟講咧，就闊落度好靚仔。咁啊，做翻個圓台嘅話咧，坐嘅人啊更加多啦。包括埋嗰邊做翻榻榻米咧，做翻個茶室，好靚仔係嘛？即係做翻日式茶室啊，坐喺上面真係幾舒服嘅。咁啊嚟翻呢邊睇翻個張 sofa 嘅後邊咧，係個玻璃推拉門嚟嘅。我哋交付嘅時候咧，就係呢個位置係屬於我哋個露台設計嚟噶。即係成個露台佢梗係打通咗啫。咁正常成個露台係達到成7米零噶。咁7米幾嘅成個露台望出去景觀都好靚仔。呢一套123平米嚟講咧，前後都係湖景嘅，睇到未？你滿唔滿意先？嗱，帶埋仲要係我哋而家個大精裝修係9500蚊嘅，9500蚊大精裝修，即係尺價係883蚊，帶埋裝修俾你啊！1300幾尺嘅單位做到4房，超大嘅露台，南北通嘅一個餐客廳，廚房隨便可以切換成梗廚同埋開廚，你接唔接受到啊？4房，睇埋休息區部分。嗱呢一邊嘅話咧，由於我哋嘅客位喺外邊啦，咁啊，我哋而家呢度左右咧就兩間房仔。呢邊間房仔咧，我哋望出係湖景嘅景色嚟噶，呢間房仔好靚仔下噶。咁啊，另外一間房仔咧就係可以行出去露台嘅呢間房。
行出露台其實都睇到湖景嘅係嘛？所以叫做差唔多真係叫戶都睇湖景嘅，真係呢一鑊真係你接唔接受到啦？主人房部分啦，咁啊主人房好闊落嘅，成個主人房呢個位置仲會帶多個細細地嘅一個衣帽間俾你。OK， 咁當然啦，洗手間係封咗牆啊，佢而家後期佢自己設計咗係玻璃門啫。我哋交付咧就係成埲牆有個門，廁所門俾我哋嘅，唔係即係咁通透咁 open 嘅我哋，因為中國人始終都係比較內斂啲嘅。咁啊呢邊帶埋個窗口仔，做到南北通嘅。所以我哋而家做到咧就係主人房南北通，餐客廳都係南北通。呢間房嚟講咧，喺我哋高層裏邊。只要你要接受到1300幾尺嘅單位啊，即係123平米呢個單位，個積數你覺得係唔嫌大嘅，可以考慮，因為呢個係首選嚟嘅，真係。起碼價錢啊，個尺價嚟講同埋單價嚟講係平過我哋嗰邊嘅豪宅2梯3伙嗰邊嘅，因為嗰邊去到我哋嘅大整裝修嘅均價去到11000蚊，呢邊先9500蚊，同樣嘅景觀，好靚仔，但係去到88棟就做唔到噶啦。而家87棟剩翻嘅貨量都唔係好多 ，OK。主人房我哋榻榻米整喺度，坐喺度，你話係咪享受先？喺香港做完嘢翻到喺度嘆翻，即係週末日翻嚟嘆翻下，值得考慮嘅呢套。咁喺1300尺單位做到4房，景色各方面都 OK 嘅。咁呢一套單位嚟講咧，我建議你選擇嘅係東南朝向呢一邊，唔好選擇西南，因為西南嗰邊都冇咁靚，就睇唔到湖景。東南呢邊睇到嘅 ，OK。Anyway。睇完呢一度超高層呢一邊啦，3梯6伙呢一邊，我而家總結下俾大家知道下先。3梯6伙呢一邊咧，我哋總共係做到係3伙係89平米，1伙係99平米，咁啊2伙係123平米嘅。咁啊頭先我哋成個視頻裏邊睇咗啦，邊一個戶型嘅景色係邊個靚嘅，你自己心裏邊條數啦，係嘛？即係我實地咁拍俾大家了解，同埋而家在售有咩層數，你可以 PM 我，然之後我send 俾你而家剩翻有邊一層樓係有嘅，你要邊個方位嘅我都可以詳細咁發俾你。OK， 咁我哋呢邊咧就睇晒呢一度啦。咁我哋而家首先講下成個價錢先，我哋嘅均價搭埋整裝修都係統一3梯6伙嘅，都係9500蚊大整裝修俾大家，就按樓層唔同，可能相差有幾百蚊到。咁然之後香港算法咧就係尺價883蚊一尺起 ，OK， 搭埋整裝修噶啦。咁啊 total 總價咧就係最制式嘅咧就85萬起，85萬起噶啦 total 總價。咁 first payment 咧我哋可以做到幾萬蚊都得，但只不過你要提前同我哋講好，我哋睇下點樣同佢申請呢個價錢。first payment 講可以傾嘅，每個月咧都係幾千蚊嘅啫。唔啱嘅話，隨時有科會權啦。最緊要係要嚟現場睇下，包括埋周邊啊有咩需要到了解嘅，我可以揸住車帶大家兜返圈。包括如果你有電單車牌嘅，我有2部，大家開一部，帶你去感受下成個周圍嘅人民氣息啊嗰啲 OK。咁我哋呢邊咧就係3梯6伙，大概介紹到咁多啦。有咩需要更加仔細啲嘅，你可以留言俾我，我隨時過嚟拍俾你。因為我呢度我屋企嗰度行過去真係幾分鐘嘅啫，比較之方便。你想隨時要更新資料嘅，問下 Vicky 我啦。咁我哋而家去睇下嗰啲豪宅單位先。嚟到我哋呢邊嘅90棟同91棟樓宇度啦，呢度90棟咁啊做到我哋係2梯3伙嘅吓，咁啊上去睇下我哋嘅2梯3伙嘅成個級別先。而家示範單位係3樓，交付標準係2樓。咁喺呢一度咧，我一定帶大家睇下我哋嘅交付嗰個標準啦。先去睇下示範單位先。咁嚟到示範單位呢度，我哋先睇個細則先啦。2梯3伙嗰邊嗰2個係大則嘅143平米嘅，然之後嚟到呢一邊咧係屬於我哋嘅細則單位126平米，細則單位係屬於我哋嘅126平米1356尺嘅，係做到我哋嘅4房2衛嘅吓。咁呢一套單位咧有個特色就係飛機戶型啊，好多朋友仔可能中意飛機戶型嘅話，可以考慮到噶啦。咁我哋按翻我哋港人計法咧，就係屬於我哋嘅1356尺啦，尺價講1022蚊，就係可以攞到手噶啦。咁入到嚟我哋嘅門口，入到嚟我哋係屬於我哋個緊廚部分，全新嘅裝修嘅一個 level， 隨時可以切換啊。咁啊，廚房咧就係雙門冰箱位，U 字形嘅操作台，成個瞬間變成一個緊廚部分啦。佢有好處就係起碼油煙味啊，唔好隨便咁走晒出嚟啊。咁我哋成個廚房設計嚟講咧，真係好靚仔嘅。嗱，光線又光猛係嘛，咁啊全部平時我哋唔想炒餸嗰時開翻晒佢。成個空間啊，睇上去真係非常之通透啊，好靚仔啊！
咁呢一套咧就飛機戶型嚟講咧就係打開晒之後，成個空間使用率好開闊啦，包括埋前面嘅位置，佢係露台嚟嘅，佢而家係打通晒，變成一個密封性嘅，咁啊變成個餐廳更加之大啦。不過如果係中意露台嘅朋友仔們，即係中意話高層啲望出去景色要靚仔嘅話咧，咁啊千祈唔好封咗佢，因為真係望出去景色啊各方面好靚仔，高層啲計下。你而家係屬於3樓部分，所以景色肯定冇咁靚仔，包括埋對面嗰個9期如果起完之後咧，有多少遮擋嘅，咁前面呢個位置咧就冇遮擋嘅。前面嘅位置係唔起樓嘅，係我哋嘅5期嘅園林嘅設施，成個園林咧就展現晒喺我哋呢個眼前噶啦。咁去到前面嗰位置，正中間嗰位置係冇嘅，最左右都係有樓宇，望出去嘅話都可以望到山景嘅，係高層啲係望到好靚仔嘅啦。OK， 咁我哋而家睇下成個餐廳呢度睇晒啦，開間啊各方面都好靚仔噶啦，包括埋廚房呢度。呢啲廚房我屬於交付標準嘅，所見即所得，有晒噶啦。坐喺度食個早餐。咁啊呢邊嘅話，左右各2間房。我哋首先睇下右手邊呢度先。右手邊呢度咧就2間細房仔，望出後邊都冇遮擋呢邊。係東南向東嘅，同西南朝向嘅吓。咁過翻嚟睇下呢邊咧就屬於一個露台房。咁啊呢間房嚟講，我哋自己後期自己封翻呢個窗 OK 噶啦。當然如果係唔中意呢種窗，呢種窗有啲 cheap 啲係嘛，做翻個全玻璃靚仔啲。咁啊呢個門都要自己整嘅後期，呢個門要做，窗要放，即係叫啲門窗公司搞掂就得噶啦。其他嘢我哋已經係帶晒俾我哋噶啦。除咗係呢個電視背景牆係冇嘅，呢一度唔係交付嘅吓。一陣間我去翻個樓下嗰度帶大家了解下。咁啊嚟翻我哋主人房同埋另外一間房仔啊。呢間房仔咧就係正常係呢個位置，係個門口出去外邊係露台嚟嘅。咁呢度有間房仔喺度，都足夠晒嘅，米半床嗰啲都足夠晒放嘅，可以睇晒。主人房套間設計，咁啊呢邊嘅話係帶到我哋嘅乾濕分離一個位置啦，位置係足夠晒噶啦，明窗嘅，唔係黑廁嚟嘅。咁呢邊嘅話咧就都係做到南北通，呢個位置做翻衣帽間嘅話 OK 啊，做衣帽間。咁呢邊主人房米8床啊，包括埋呢個位置做榻榻米坐喺度睇園林啊嗰啲 OK 啊。我哋而家126平米就睇唔到湖景嘅飛機戶型呢一隻，想睇湖景嘅話咧就必須去睇對面嗰隻啦。呢一度反正就係126平米均價去到11000，大整裝修俾大家。咁我哋睇下呢一邊嘅單位啊，咁而家睇下我哋143平米啊，呢一個係1532尺嘅單位啊。而家做到我哋嘅均價係11000蚊嘅大整裝修啦，咁啊尺價嚟講咧就係1022，就帶埋整裝修俾我哋吓。咁當然呢一度唔係話所見即所得吓，呢一度係示範單位啊，要加埋呢啲就不得了啦。咁我哋睇下呢間房先，我哋首先係呢間房陽台房，封翻窗，做翻改翻個門，就係多一間房使用噶啦。左手邊呢一邊咧就係個客位，乾濕分離3段式帶晒俾我哋嘅位置啊，足夠晒使用嘅，話晒叫豪宅單位啊，入嚟裏邊嘅感覺係必須要靚仔係嘛。左手邊我哋嘅客廳啊，成個橫廳設計噶，成個 level 睇上去夠唔夠豪冚先？咁右手邊呢一邊咧，我睇過係呢個位置係屬於一個梗廚部分嘅，都係7字形嘅玻璃推拉門。咁呢一邊係餐廳啦，餐廳望出去先靚仔啊！俾你睇下，而家個施緊工比較薄膜紙遮住咗下，冇咁靚仔啫。如果唔係仲更加靚仔啊！而家開唔到門啦 ，sorry。睇出去成個木馬湖嘅湖景單位，對面就係我哋嘅6期部分，望出去非常之舒服嘅，同你講。咁我哋呢邊嚟睇咧，就成個餐客廳嚟講好舒服。包括埋佢而家係做咗個封窗咋，如果唔封窗嘅情況下咧，個客廳都係足夠晒大噶。咁呢個露台嚟講係通到隔離噶，成個露台做到我哋成6米幾嘅，望出外邊咧都係呢下邊呢一條咧係拆咗係一條而家安全通道嚟嘅咋。咁我哋後期拆咗之後咧，前面都係全部園林嚟嘅，包括埋對面呢個樓宇咧，佢個樓間區啊，包括埋佢哋望出嚟嘅位置咧，私隱性係 OK 嘅吓，對面望過嚟嘅私隱性 OK 嘅。咁呢一邊係我哋嘅9期，9期嘅話左右起樓，正中間望出去都係望到山景嘅後期，我睇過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在售嘅90棟同91棟咧，係可以值得考慮下嘅。咁嚟到休息區部分啦，左右2間房仔，房仔個空間使用率夠晒 perfect 噶啦吓。咁啊呢邊嘅話咧，我哋係另外一間房仔望出係湖景嘅。而家基本上達到就係3間房係睇湖景嘅。咁啊嚟到我哋主人房呢個位置啦，主人房望出去都係咁啊，全部好靚仔。143平米，我建議大家係選擇翻高層少少嘅。但係如果係中意睇湖景嘅話，就只有選擇低層。但係低層而家在售嘅值咧就唔係好多噶啦。呢個位置我哋正常係封咗一邊係做洗手間嘅，咁呢一邊係衣帽間嚟嘅，佢而家係打通晒嘅。咁我睇翻個交付標準好啲啦，因為咁睇有啲亂啦。
講真講，睇落真係有啲亂啊！雖然睇落真係好豪華感覺，但係舊嗰排嗰啲嘢睇唔出空間感。落去睇下我哋嘅交付標準 ，Let's go。OK， 嚟到你2樓嘅示範單位呢度啊，唔係啊，係交付標準呢個位置啊，143平米啊，1539尺呢個單位講咧，鏡頭入去裏邊咧，所見即所得噶啦嚇，所有嘢都係交付噶啦。咁啊，首先入到門口位置，指紋鎖。過目門啦，我哋裝甲門 ，OK， 交付俾你哋噶啦。到頂嘅鞋櫃，全部嘢交晒噶啦 ，OK， 嗱，全部都係交付晒俾我哋噶啦。咁啊，成個咧我講 OK 噶。咁啊，入門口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客位啦。咁啊，客位裏邊光濕分離，包括埋個浴室嘅玻璃窗門都有噶吓，全部係大晒噶啦。咁啊，嚟到呢個位置，左手邊度咧陽台房，呢間房我哋就後期做翻門窗公司，做翻個門，做翻個密封嘅窗，嗰間房使用。咁啊，呢個位置除咗呢兩件嘢咧係自己做之外，其他都係所見即所得噶啦。入到去裏邊，成個環廳設計，南北通，雙露台，呢邊向北，呢邊向南，成個客廳餐廳嚟講咧，好開闊啊！包括埋我哋而家個客廳嚟講，望出外邊就成個露台景觀啦 ，perfect 噶。嗱，望出去前面都冇遮擋，包括埋對面嘅樓宇嘅樓間區 OK 噶，係嘛？143平米嚟講，呢套單位望出個呢個位置同埋呢個位置前面全部都係園林嚟嘅呢度，樓間區 OK 嘅啦，已經係吓。咁啊，成個露台嚟講達到成7米幾嘅吓。露台講 OK 嘅，成個客廳環廳設計，餐廳喺呢邊，餐廳嘅位置空間感都係 perfect 嘅，全部我哋所見即所得啊，全部都係交付噶啦，包括埋呢個門，整翻啲黑暗料理嗰時，我哋係閂埋佢咯，話做沙律嗰時啊，開住佢都冇問題噶啦，最緊要沙律唔係榴蓮沙律 OK 噶啦吓。咁啊呢邊嘅話咧，我哋餐廳行出去外邊呢度就係個露台，呢邊向北嘅露台嚟講咧，望出去係我哋5期嘅園林啦，包括埋木馬湖嘅湖景啦，前面就6期呢個部分。咁黃色樓宇嗰度係屬於1期嘅，呢一邊係屬於4期嘅。咁啊成個湖景係打通嘅吓，咁啊嗰邊穿過嗰邊就係1期啊2期嗰啲噶啦。咁呢一邊就係營銷中心，成個湖景盡在你嘅眼前啊！咁啊高層嘅單位仲可以望到我哋嘅萬達同埋益田廣場噶，咁啊成個景觀嚟講，大家睇啦，呢一邊望出去係我哋比亞迪商圈，後邊呢個方位望出去咧就我哋可以望到萬達，就睇你選擇嘅樓層咯。咁 OK， 咁我哋呢邊嘅話咧就餐客廳睇晒，就交付嘅呢啲所見即所得，雙門冰箱位，腰字型嘅廚房。咁啊呢個位置如果係大家唔中意呢種咧，做翻個西式嘅賭台都 OK 嘅，其實係嘛？咁啊呢邊嘅話，休息區部分嘅話，左右2間房仔。首先睇呢邊間房仔係向我哋嘅北嘅，睇湖景嘅，園林個方向睇晒。右邊呢間房咧向南嘅，咁啊呢間房都係睇我哋園林嘅，咁啊包括埋對面呢一度 OK 嘅。anyway， 咁啊睇埋我哋重點主人房先。咁入到嚟主人房呢個位置咧，空間好靚仔噶。頭先後邊嘅餐客廳有幾闊落，呢邊有幾闊落。主人房呢個位置睇晒，擺翻個米罐床啊。其實呢個2個位置我哋可以做個定位噶。床頭嘅2個電掣位啊，我哋1.8米床擺完之後咧，呢個2米床嘅位擺完之後咧，呢邊仲有咁闊落嘅位置，呢度梗係唔好做衣帽間啦，因為衣帽間我哋有獨立個位置俾我哋噶啦，嗱，有個獨立使用嘅衣帽間係嚟到呢個位置，咁啊2邊帶窗口做到南北通噶啦。主人房2邊開埋窗嘅話，真係扯晒風嘅，咁啊唔使話屋企有啲噏味啊，冇可能發生嗰啲嘢。咁啊，我哋主人房嘅裏邊嘅套間啦設計，主人房裏邊光濕分離3段式做晒俾我哋噶啦，後期封翻浴室嘅玻璃門就完美晒噶啦。咁啊，成個主人房衣帽間係主人房嘅洗手間，包括埋個主人房成個咁大嘅休息區部分。你滿唔滿意先？143平米，1539尺，咁我哋而家做到係11,000蚊大整裝修俾到你，包括埋我哋係香港計法就1022蚊1尺起吓。咁啊，total 總價嚟講，我哋計咯。跟住如果係要 first payment 要做幾多嘅話，你就要 PM 俾我睇下而家剩翻幾咩樓層，先可以計到準確嘅價錢俾你。費事計價唔啱啦，報高咗又唔好，報低咗又唔好，因為每個樓層唔同啊，價錢都唔同。咁啊，今期所有嘅職我介紹晒噶啦，有咩唔明嘅都可隨時揾阿 Vicky 我啊。嗱，從朝早出嚟直播，順便拍埋個5期呢個產品啦。咁啊，基本上都係介紹晒俾大家噶啦，同大家總結一下啦。咁啊，成個木馬湖嚟講咧，就係嗰度加推5期部分啦，推出咗5套單位俾大家。咁如果係選擇翻經濟實惠嘅，就係87棟同88棟樓宇啦。佢個單價就9,500蚊大整裝修，即係800零蚊尺，880蚊尺到啦。咁如果係想要揾豪宅咁計咧，因為佢嗰啲另外嗰3隻積咧就係
89啊、99、123嗰種超高層咧，就係屬於3梯6火嘅嚇。咁啊，如果選擇翻豪宅呢個 level 嘅咧，就係2梯3火呢啲咧，就係有3個積。咁啊，2個積咧就大積嚟嘅，143平米，去到1539尺噶啦。咁4房2衛南北通雙露台啦。另一個細積嘅話咧，就係屬於我哋126平米，咁啊去到1350幾尺嘅個尺價。都係而家去到係1022蚊，都係一樣嘅。咁啊，即係11,000蚊搭埋整裝修俾大家嘅。OK，咁我而家攞另外一部電單車，因為我而家叉電咧，俾大家知道下先。我而家平時叉電咧就喺車喺度。呢一部咧就屬於我哋嘅白牌仔，唔需要我哋嘅駕駛執照嘅，就只需要平時開一定要戴頭盔就 OK 噶啦。叉電嚟講咧，呢啲咁嘅細嘅電動車嚟講咧，就係充滿電大概係蚊幾嘅啫。但係如果係黃牌呢一種嚟講咧，就係叉滿電4-5蚊人仔。咁我哋都係一樣啦，要戴頭盔嘅。但係呢一種咧就屬於係摩托車形式，一定要係有駕駛嘅執照。呢一種就唔需要。平時呢一部咧攞嚟買下餸啊，周圍方便啲啊。咁啊嗰部咧就係遠途嘅，因為呢一部嘅佢個可以續航嘅里程咧都係10零20公里嘅啫。但係嗰部可以插滿電之下，佢個續航咧去到110 km 左右嘅，所以就比較遠好多，可以去遠路。呢啲就唔得，佢叉完電就要掹咗電池。咁啊，再開翻個停車位停啦，唔好阻住人哋叉電位，咁啊，拱翻去路邊。咁啊，今期就介紹咁多啦。咁啊，最緊要就係有咩需要了解嘅，隨時可以揾阿 Vicky 我了解我哋大灣區包括埋廣州啊、惠州啊、深圳，我都熟行啊，因為始終我係本地嘅廣州仔啊。OK， 咁我哋需要到更加了解更全面嘅資訊嘅話，隨時都係揾到我。記得 follow Vicky 嘅 channel 我啦。咁啊，最緊要係點翻個 like 支持下我，因為始終我係想俾到大家更清晰咁了解內地呢一度嘅任何資訊。咁啊，俾翻我免費 like 支持下我，就咁簡單嘅啫。最緊要係 subscribe 埋 channel 啦，感謝大家睇落去。OK，咁啊，拜拜，下期見。